Hello，Hello，又係我哋啊！咁今日又同大家傾下偈喎。今日傾咩好咧？今日啊，我有嘢想問啦。嗯我呢幾日咧就突然間隻手好痕喎。嗯跟住咧，我發覺其實咧，當我咧有情緒出現嘅時候咧，我就會有呢個症狀況喎。嗯咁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可以點算？你上次點樣處理啊？我就搽油啦，嗯同埋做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啦。咁啊，所以就去同埋同自己講，我要將一啲嘢放走嘅。嗯，你點樣發現自己有壞情緒嘅？其實就係當我開始好猛整啦，咁跟住咧就即係可能係小朋友嘅嘢啦，咁跟住咧就開始發覺自己好痕，嗯呢隻手好痕，呢度呢啲位置好痕，嗯，咁就會去拗咯。咁有時都真係會拗損晒㗎。係啊，我覺得你都算係好彩嘅，因為咧 Sonia 咧就即係佢伴隨住身體有啲唔舒服出咗嚟，同埋咧佢個覺察好強喎。首先咧，我想讚你咧，覺察到自己有低頻嘅情緒啦。嗯首先我應該要澄清咧，就係情緒咧其實冇分好同壞嘅。咁但係的確咧，情緒就係有分高頻率嘅情緒同埋低頻率嘅情緒。咁我哋一般人講嘅負面情緒咧，其實咧就係啲低頻率嘅情緒咯。嗯哼，咁佢就即係首先第一樣嘢就覺察到自己有呢個情緒啦。咁同埋我話你好彩嘅地方咧，就係你身體有啲信號出咗嚟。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大部分我哋處於低頻狀態嘅時候咧，都未必身體有啲乜嘢嘅症狀出嚟嘅，唔會無端端話好痕啊，唔會話俾你聽嘅喎。又或者有咧，可能你都冇辦法將兩樣嘢連結一齊喎，係咪？咁頭先你問我點樣做啊，係咪？嗯，咁其實我自己咧就發覺咧有一個嘅，我哋個蛋糕啊，我哋可以 pause 嘅。其他嘢㗎啦，個蛋糕啊。Hello，我哋翻嚟啦。咁咧，我哋因為焗緊一個 banana bread 啊，我哋今朝呢個媽媽 time 咧就有焗 banana bread 啦，然之後咧，咁再焗緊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做分享啦。咁跟住頭先嗰個鬧鐘就響啦，要去睇佢啦，咁樣啦。OK，咁頭先講到咧，就係當負面情緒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就最近即係集合咗我自己嘅經驗啦，同埋最近咧又同高人傾過偈啦，咁我同 Gretchen 傾偈啦，咁我咧就歸納咗一套咧心法出嚟喎。咁就其實都真係幾有效㗎，就所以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咁原來咧，我哋當察覺到有負面情緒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咧，其實就係要接納自己有呢一個情緒，有呢一個部分，係啦。咁首先我哋就唔好抗拒佢先，嗯哼，因為咧原來咧我哋首先接納咗自己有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療愈嘅開始嚟㗎啦。咁我哋首先接納咗自己啦。咁同埋咧，要明白咧，所有嘢發生喺我哋身上咧，其實都係有原因嘅，同埋咧都係為我哋好嘅。咁你可能會話，哦，明明係啲好差嘅嘢喎，點會為我好啊？咁好多時候可能係我哋有嘢要學習啦，又或者我哋可能會從呢啲嘅經歷裏面咧變得更加堅強、更加叻、更加有智慧、更加強壯。咁所以我哋首先有呢個信念，咁我哋就可以臣服於我哋嘅環境啦。咁環境有啲咩俾抌啲咩俾我哋咧，我哋都會好歡迎。OK，嚟啦咁樣。咁可能咧聽到呢度咧，大家會覺得啊，即係點啊？咁我就想咧 show 一個圖俾大家睇下啦。咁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一個圖咧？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我哋自己整出嚟嘅喎。呢個咧係有一個嘅好出名嘅博士啦，咁佢叫做大衛霍金斯啦。咁佢咧就研究呢一個嘅情緒嘅頻率啊。佢發覺咧同埋佢係攞諾貝爾獎喎，我記得佢係啦。咁咧佢發覺咧人嘅情緒咧原來係有頻率係可以量度到噶。咁佢就整咗呢個圖出嚟啊！大家睇到咧呢個圖咧最上面嗰啲咧就係一啲好高頻嘅情緒嚟嘅。咁最下面嗰啲咧越落咧就係一啲越低頻嘅情緒啦。咁你就見到咧下面咧，不如俾你講下下面有啲乜嘢啊？原來咧羞愧啦、內疚、自責啦、冷漠、悲傷、恐懼、貪慾、憤怒、輕狂、傲慢咧，
呢啲都係一啲好低頻嘅情緒嚟嘅喎。係啦，咁就越落咧就越低頻嘅，所以咧有時咧，當我哋唔開心嘅時候咧，尤其是感覺到自己做得唔好啊，嗯咁好多尤其是媽媽咧，好多時候當小朋友發生一啲問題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好快就怪責咗自己啊，嗯即係可能一開始就嬲先嘅。跟住慢慢咧，就可能跌咗落去咧，就怪自己有一個好 shame 嘅感覺。哎呀，係咪我自己做得唔夠好啊？咁樣。咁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好 alert 啦，因為我哋就係一個最低頻嘅情緒嗰度啊，就係羞愧嗰個嘅量度出嚟，佢嗰個 number 咧就係20。咁呢個 number 咧，佢就係用嚟去一個好似一個 index 咁樣，就去指示，即係俾我哋知道嗰個情緒嗰個頻率係幾高或者幾低嘅，係啦。咁所以係呢一個佢獨有嘅一個 index 嚟嘅。咁羞愧就係20啦，咁就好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真係要救自己啊！即係要點樣去將佢走翻出嚟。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危險啦。就我哋一路咁樣 loop 住喺呢個內疚啦、自責啦同埋羞愧呢個頻率嗰度咧，咁就好差噶啦，會係啊。咁大家知唔知道如果個頻率去到0咧，係點樣咧？係咪已經係絕望啊？係死噶啦，係啊！當冇生命嘅時候咧，人嘅頻率咧就係0噶啦。咁所以咧，點解有好多人咧，即係好不幸咁樣，佢決定咗要了結自己嘅生命咧？其實佢係嗰一刻嘅頻率咧，係處於接近喺個羞愧嗰度，好內疚啦、羞愧同埋冇自我價值咧。其實呢一個頻率係最接近死亡噶啦。咁所以就係解釋到點解好多嘅抑鬱症嘅人咧，佢會選擇結束自己嘅生命咯。係啊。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頭先阿 Sonia 個 case 咧，就係佢察覺到自己有呢個情緒喎。咁我哋就要可以做一啲嘢去幫助自己嘅，去轉化嘅。咁首先咧，我哋就要頭先講咗啦，要接受自己呢一個情緒，有呢個情緒啦，接受自己嘅現狀啦，咁就係 acceptance 啦。咁原來咧，其實 acceptance 咧都係一個好高頻嘅能量嚟嘅。佢哋就係等於好似話中庸淡定咁樣，即係我去接受所有嘅嘢，同埋咧我哋要有勇氣去面對自己有呢一個情緒喎。即係話，所以睇你個圖表嗰度，就 acceptance 都去到300幾，去到中間以上㗎咯。係啊，去到250，中庸淡定。咁但係 before that 咧，其實我哋要有勇氣先做到呢一步嘅。係啦，我哋要有勇氣去面對自己，有勇氣去認啊嘛。係咪？係啊，我認我有呢一個憤怒，我認我有呢一個悲傷，我認我有呢一個驚，係咪？我認我覺得好 shame。咁其實咧，當我認嘅時候咧，我攞出我嘅勇氣咧，其實一下子咧，我哋個頻率已經去到20、200㗎啦。係咪已經去到勇氣嗰個位咧？你見到係200啊，係咪？咁咧，呢個係個分界線嚟㗎。咁就係分界咗低頻率同高頻率嘅情緒㗎。咁有勇氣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將自己拉離開咗嗰個低頻嘅情緒咯喎。咁跟住再之後再上啦，就係accept 自己有呢個狀況啦。咁又再一路再上咯。然後咧，我覺得咧就係可以俾好多嘅愛自己咯。咁有好多我咧以前咧有個心裏面有個金句，我以前睇書學嘅，就係咧，當你遇到任何你覺得好差嘅情況咧，其實你可以心裏面默念咧，就係 I choose love instead。不停咁樣默念 I choose love instead，即係我選擇愛，係啦，我選擇愛。當你恨緊嘅時候，你同自己講我選擇愛。咁咧，其實就係喺個內在嗰度咧，慢慢將呢一樣嘢去轉化嘅。咁因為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係被愛嘅，咁我哋可以諗翻一啲感恩嘅事情啦。咁我哋又好愛我哋屋企人啦，咁我又好愛我自己啦。突然間人開門喎，其實屋企仲有個人。係啦，跟住咧我哋嘅大自然又好愛我啦。咁其實諗翻好多值得感恩嘅事情啦，咁你個心裏面咧就可以感受到愛啦。咁你大家又睇下愛
係喺邊一個頻率咯喎，無條件的愛就係等於喜悅喎，原來咁咧就已經去到500噶咯喎，係啊，愛係500，跟住就你有開心嘅感覺咧就540咯喎，咁其實已經去翻好高噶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堅定翻自己嘅信念啦。咁我哋要相信自己嘅信念，因為可能我哋相信我哋可以做一個好嘅媽媽，即係照顧到小朋友好好，或者我哋可以好好咁樣引導佢哋，又或者咧我係可以建立我自己嘅事業嘅，咁我可以做一個好好嘅榜樣俾我嘅孩子嘅，咁呢個係我本身好相信嘅嘢嚟嘅，咁但係當我哋頻率低嘅時候咧，我哋會動搖噶，我哋會開始懷疑自己啦，唔相信自己啦。咁其實當我哋感受翻愛之後咧，就係去翻500咯喎。咁我哋咧就可以重新去打翻實我哋自己嘅信念啦。咁我哋就 believe 自己啦。咁咧跟住之後咧就亦都去相信自己咧係可以不停咁進步啦，不停咁蛻變啦，就去成為自己想成為嘅人嘅。咁咯。咁大家咧不妨咧睇下呢個圖咧嘅左手邊咧，其實咧佢呢一個都係大衛霍金斯佢嘅研究咧去即係整出嚟啦。佢話咧喺我哋無論任何一刻咧，其實呢個世界度有好多億人啊嘛。佢話無論任何一刻咧，其實大部分嘅人咧，即係85%嘅人咧，都係處於低頻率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要有開心、要有幸福嘅生活、有成功嘅人生咧，其實我哋必須要將自己個頻率去好 aware 到嘅時候，就將自己去擺喺高頻率嗰度。咁就係我哋就已經遠離咗大部分嘅85%嘅人啦。咁我哋就係頭嗰批人，即係另外頭嗰10零個 percent 嘅人咯。咁所以呢樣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㗎。我哋成日話有情緒就冇邏輯啊嘛。咁所以我哋如果即係好好咁樣去覺察自己嘅情緒，然之後可以做到一啲好好嘅管理嘅時候咧，去幫自己去轉化咧，咁我哋就每一日都會開心啲。而同埋咧，當我哋開心嘅時候咧，我哋處於高頻率咧，都係會吸引翻一啲高頻率嘅好人好事咯。係啊，咁所以好緊要㗎呢樣嘢。咁好啦，頭先咧就講咗即係阿 Sonia 你講咗你又會做一啲自己開心嘅嘢啦，咁呢個咧好好嘅。咁同埋你都會搽油啦，係咪？咁其實大家有冇發覺咧？我啱啱頭先講嗰個心法咧，其實 Young Living 咧已經預備咗唔同嘅精油咧去幫助我哋㗎。咁開頭就係我講要接納啦，咁我哋有支油叫 Acceptance 啦，係咪？跟住又有支油叫 Surrender 啦，同埋咧我頭先讚佢好有覺察力，覺察到自己係有低頻情緒。咁點樣可以培養我覺察力咧？其實有一支油叫 Awaken。呢一支係好好咁樣，即係非常之好嘅呢支油係當你發覺自己咧係通常都係身邊嘅人提你多過自己覺得一啲嘢嘅時候咧，咁咧其實你就如果你想提升自己嘅覺察力咧，咁你就可以搽呢一支。咁搽情緒油點樣搽啊？你會我啊，總之就我覺得最簡單咧，就係好似當香水咁樣搽。係啊，就會搽呢啲耳背啦，新嘅呢支我新開，我要開嘅啦，呢啲都要。咁咧又要搽下呢啲位置啦，即係真係好似平時以前咧未用精油之前咁，實會搽香水噶嘛。咁就搽翻你搽香水嘅位置就得噶啦。係啦，超級我咧一滴完啦，我中意咁樣即係揩一揩個邊，咁咧你呢啲邊咧就唔會黐粒粒噶啦。OK，咁我就即係開油啦。聞下佢啦，跟住咧就搽當香水咁樣搽啦，搽呢啲位啦，搽呢啲位啦。咁咧我有時咧會揦起件衫啦，搽個肚啊，好多情緒會積喺個肚度噶，其實。肚臍位係咪啊？尤其是當你覺得你自己個肚腩好肥好大嘅話咧，好多時候咧係好多嘅情緒積咗喺裏面。咁跟住咧，我又度度都會搽噶，我搽脊骨啊咁樣，因為有時候我搽好多噶嘛，咁我就要揾位搽咁樣，又可以搽太陽穴啦，搽髮線啦，
順便生髮啦，可以搽下個頭頂啦，滴落頭頂都得嘅喎，邊度都得㗎。咁啊，膊頭好緊要㗎，我覺得搽情緒。係情緒油，因為有時候咧啲情緒喺個膊頭度咧，你會覺得個膊頭好重啦，同埋好似即係好緊啊，好重好緊咁樣。搽膊頭咧又係㗎，我搽情緒油喺膊頭咧係會即刻輕咗㗎個人。咁心頭係啦，頭先講咗有 awaken 啦，有 surrender 啦，有支油叫 surrender，叫臣服嘅喎。就係如果當你發覺自己一啲成日都好執着，譬如我學咗轉念啦，即係譬如聽咗呢一個分享，但係我覺得即係轉唔到嘅，覺得係成日都同自己講唔得㗎，我唔得嘅時候咧，咁你就適合搽呢個 surrender 㗎啦。係啊，咁你可以學習放低自己一啲舊有嘅觀念或者舊有嘅信念模式嘅。咁跟住咧，跟住之後我哋就話要諗翻啲感恩嘅事啦。我哋有支油叫 gratitude 啦。咁跟住要諗翻好多嘅愛啦。明白自己係被愛嘅。係喎，你又有 gratitude 喎。係啊。咁跟住又有 joy 啦。係啦，joy 咧其實以前個名叫 love 噶嘛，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咁 joy 咧就係 love 啦。咁所以要搽多啲 joy 啦，感受愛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重新去堅定翻自己嘅信念啦。咁我哋就有支油嘅 believe 啦。咁我哋可以相信自己啦。咁跟住咧，最後咧就係相信自己會不斷咁進步，不斷咁蛻變。就有支油咧叫做 transformation， 係啦，好正嘅 believe 同 transformation。如果你係一個有目標嘅人咧，你係成日都好想喺人生裏面去不停咁樣 achieve 唔同嘅嘢咧。believe 同埋 transformation 呢兩支油咧係好幫到你嘅咯。咁跟住咧，我又可以再 share 多一個圖俾你啦。before 完結之前，咁咧係咪定咗啊？哦，咁我哋暫停先咪得咯。係啊，你暫停先。好，Go。Very good。我去埋，係咪得咗啦？得咗，攞出嚟喎。攞咗出嚟啦。哦，好，攞咗上嚟。哇，好靚啊！係啊，好靚啊呢個。好痛，我都搞低啲先。我睇到佢架車先。哇，好香啊！係啊，好香啊，好香。點樣開翻呢？咦，仲錄緊嘅點解？我哋冇停到。我冇停到咩？咁點算啊？咁你都係翻撳翻個 share，繼續講埋你想講嘅嘢。死啦！點解會冇停到嘅？頭先明明撳好停啊！唔緊要，我要 cut 啦咁樣。OK，好啦，咁呢個咧就share 俾大家睇，係一個更加詳細嘅表嚟嘅。咁你同頭先嗰個表係好似嘅，但係咧會有更加多嘅情緒咧擺晒喺呢一度。咁紅色同橙色咧
同埋黃色嘅下面咧，即係黃色嘅下面嗰條咧，都係一啲嘅負面情緒啦。咁頭先講過個分界線咧，就係勇氣啦。咁首先我哋要有勇氣去承認自己有負面情緒，同埋有勇氣先至會可以作出到改變嘅喎。咁所以咧，花蕾呢支精油咧係好重要嘅精油嚟嘅，係可以幫我哋咧從一啲負面情緒拉翻我哋去翻中立嘅狀態。我哋開始有勇氣咧，跟住先可以開始接納一啲好嘅嘢，先至轉化到自己嘅情緒咯。咁所以咧，花蕾就係一支非常非常之 basic 嘅油啦。咁如果你發覺自己經常都係處於一個低頻率嘅狀態咧，咁你就好適合搽花蕾呢支油啦。咁 that's why 我哋嘅 PEK 咧，香港嗰個 PEK 10支油裡面都有花蕾呢支油。而家係啊，咁係好好嘅入門嘅情緒油嚟嘅咯。咁頭先咧講過咧，係啦，咁跟住你再上面嗰啲咧，其實你一路睇啲高頻率嘅情緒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精油咧，係可以 match 我哋即係唔同嘅需要咯，係啦。咁頭先講嘅 acceptance 啊、joy 啊呢啲啦，咁咧我知啊，頭先我 pause 咧係 pause 咗個 share，好，你個 pause 你今次呢個真係 pause，冇嘅。係啦，咁咧最後咧就想講下咧，頭先阿 Sonia 就 share 咗佢點樣搽情緒油啦。咁其實搽情緒油咧，仲有一個要點嘅喎，係咩咧？就係咧，真係要搽得好密，同埋真係要搽一段時間嘅。咁我好記得咧，即係其實我以前都唔會有呢啲嘅覺察，我就係覺得睇到啲嘢唔高興、唔滿意，咪發脾氣咯，好敏陣啦，唔中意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後來點解會令到我有呢個覺察咧？就係由 Awaken 開始嘅。我諗我真係搽晒，其實我真係唔記得咗我搽咗幾耐。不過我係搽晒，起碼搽咗2支 Awaken，我先至開始去有咁嘅感覺。即係以前就如果隻手痕嘅，咪隻手痕咯，咪搽嘢咯。咁以為自己可能掂到啲咩嘢嚟整咗。但其實搽情緒油咧係真係一個 period 嚟嘅。咁我諗即係如果我搽得晒2支 Awaken 嘅話，我諗嗰度都起碼有2-3個月。係啦，咁樣咯。係啊，呢個係最緊要噶。咁我都知道好多人屋企有好多精油噶。咁但係其實大家有冇真係充分咁利用嗰個精油去幫助自己咧？尤其是情緒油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日日搽。咁我哋其實成日都話咧，每一日咧，我哋點樣 set 自己嗰個 intention 去過嗰日咧，係就直接主宰咗你嗰日會點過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好鼓勵大家咧，就係即係朝頭早嘅時候咧，就好似頭先咁樣啦，搽油啦、聞油啦，然之後咧，你個心裏面咧就去諗你嗰一日想點樣過，你今日會有啲咩要做咧？你想要達成到啲咩咧？你想有咩感覺咧？你就去盡量去 feel 下嗰個感覺。咁咧你就 prime 咗自己，我哋成日呢個就叫做 priming 啊，係啦。咁就 prime 自己，即係話 prepare 咗自己今日想要點樣過嘅。咁就呢個係第一個建議啦。第二個建議咧就係咧可以咧你揀一支你自己嗰一排搽緊嘅油。咁我哋好多油都係譬如5 ml 啊咁樣，好細細支擺喺手袋都唔覺嘅。咁就擺喺手袋嗰度咧，就一日就拎出嚟搽幾次咯。即係可能上車坐低又可以搽下。係啦，即係除咗朝頭早出門口之前搽之外，經常 keep 住喺身，我就會咧，譬如即係上坐車啦，咁啊坐車搭車咁樣會搽一搽啦。咁跟住有時可能lunch 啊 break 啊，我又會搽一搽嘅。係啦，呢個係我嘅做法，所以我一日你問我搽幾多次都搽好多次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日日做，起碼做3個月，起碼3個月，係啦。又或者你搽緊一支情緒油咧，你搽晒佢，你先好搞第2支，咁咯。咁你就會 feel 到自己個心裏面咧個內在開始有轉化。係啊，咁呢個都係我同阿 Sonia 嘅親身經歷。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先啦，好唔好啊？係啊，我哋要食 banana bread 啊！俾你哋睇下，好靚，好靚啊！我哋整黑貓面福所以成功咗啦。係啊，好多謝 Shelby 今日過嚟。好，拜拜。